今次我整雞髀係用雞髀肉，不過就麻煩要起骨。如果譬如話嫌麻煩嘅話呢，你哋可以用雞胸肉嚟代替。將啲肉起好之後呢，將佢切粒，就擺啲鹽啊、胡椒粉醃下佢就得噶啦。將啲蘑菇買乾淨佢，然後將佢切粒備用。首先擺啲牛油落鑊，將佢煮溶，然後再擺雞粒落去，將佢煮熟為止。跟住加一罐蘑菇忌廉湯落去，再加多半罐水，跟住加啲蘑菇粒啊、嗰啲雜菜粒啊擺落去煮，跟住倒啲麵粉落去，逐啲倒，直到煮到好似嗰個畫面咁結結塌塌。先將嗰啲麵粉篩一篩佢，然後擺埋一邊備用。跟住將啲牛油擺落嗰個 mixer 度，加啲糖落去，將佢打勻打溶。牛油同糖打溶後呢，就將啲麵粉倒埋落個 mixer 裏邊，加多隻蛋，咁就再 mix together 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將嚿粉攞出嚟之後呢，再搓一搓佢，搓翻個靚樣，然後用保鮮紙包住佢，坐30分鐘。好啦，攞嗰個粉出嚟呢，將佢碌薄佢，薄嘅程度呢，大概好似 iPhone 咁上下啦。再用個吸皮帽呢，將啲皮吸開，個 size 大概好似同嗰個天級咁上下大。如果真係冇吸皮帽嘅話呢，可以用個杯啊或者碗都 OK 嘅。將啲皮放入天級裏邊呢，再沿住天級嘅杯形慢慢褪上去，攣到褪下褪上去呢，咁就 OK 噶啦，好似個畫面咁。放餡之前最好呢，喺嗰個皮底度加幾個窿，然後至放餡。再用同一個步驟嚟開咗啲皮做皮面，咁咧就擺喺嗰啲撻嘅面頭，將佢攣埋就得噶啦。撳出嚟有多餘嘅皮呢，將佢修飾一下，整翻靚嘅就得噶啦。整好之後呢，喺個皮面嗰度畫個井字形，再搽啲蛋黃。用350度嘅火焗35分鐘。多謝收睇，請 subscribe。